咁巴瓊嘅市中心咧，同英國其他地方都一樣啦，不過好多時啲人住咧就以 apartment 為主。咁你見到咧啲巴士啦，但係唔會好似 Bristol 咁樣無端端有啲車咧係泊喺路度喎。啲 High Street 都非常之整齊嘅啲人啊。咁呢度行下咧，就有啲原來呢度都有啲中式嘅餐館嘅，有一間叫 China Fan，我哋或者行去睇下，有啲越南嘅係食物都唔店都有。呢間就嚟到叫做 China Fan 咁小路一路係咁向上行呢，就會見到個車站門口入口㗎啦。另一個角度睇呢個地鐵同埋火車站咁原來咧有Starbucks㗎，港人最喜歡嘅咖啡店。一路行落去，遠處咧仲有市集添，而家唔係市集啦，係日頭中午嘅擺檔，好似我哋嘅大笪地啦，或者係旺角啦、女人街咁啦一陣行過去睇下。
呢度係商場嘅1樓，哇！竟然有珍珠奶茶嚟飲。呢間係童裝，呢間眼鏡店，呢啲印度嘅衣着、假髮、BB 嘅用品，呢個家私鋪啦，有電腦台，我應該都係要自己行。剪頭髮，呢個原來係 Post Office 喺商場入邊。對正對面呢個 B&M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多謝你收看呢段影片，咁有機會下次再見，拜拜。